咁咪好食咗咩咁啦？大哥娘，你咁夜仲未瞓喺度整乜嘢啊？嗱，我啊，啲大仔翻嚟喎，整咗粥仔，聽住都整3碗肉佢就食啦。真係好俾落去，啲米用少少鹽油拉下佢，撈嘅，佢幾分鐘咯。擠落個餐，整翻埋落。好，得啦，咁就聽朝有粥食嘅啦，乜嘢嘅啦。咁早嘅？揾個粥食咯。哦，佢有咩料啊？嗱，魚片生佢粥啦，個間我下撈啲魚片嚟好壞就有得食嘅。嗱，蛋仔芡，生滾少少嘅好嚟生啲嘢都。哇，魚片好新鮮啊！啱啱燙嘅咧嗰啲。得噶啦，撈好噶啦。係。嗰人擠落底就落佢啦，擠少少芡落得啦，咪擠咩芡啊？雲吞嗰啲粥先好食噶嘛，煮粥。嗱，攤啲魚片落去。佢喺出邊賣幾錢碗豆噶？10、11、12蚊咁大碗你要咧？一薑絲落去。嗱，批佢落去得噶啦。哦，夠晒熱啦咁你。爭佢落去，爭落芡雞葱。咁咪好食咗咩咁啦？哦，咁咪料佢就得噶啦，揼佢落去。嗱喂。食魚片咗啊，少不了呢2碗呢字兩條拎翻嘢嚟呢。個價咧係斬料喎。斬料。咁唔使等第2個啊？都未醫生咪佢就食住先啦。呢個有落下啦。你睇下幾多料咧？魚片個咧。剪刀嘢，試試先。斬啲葱薑葱啊。咁樣隻落隻食。好滑啦魚片，好食啊！好嘢，好嘢，好香。呢粥特別清甜嘅，咁樣食啲魚。